咁我哋咧介紹下我哋呢個星期嘅藝術周活動啦。咁咧我哋6年級嘅同學咧喺課堂入邊咧，我哋就用咗拇指琴去作為一啲嘅演奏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喺今個星期嘅藝術周咧就進行一個嘅演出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攤位活動啦。咁喺我哋音樂科入邊咧，我哋有拇指琴嘅演奏啦，同埋俾學生玩拇指琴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簡譜啊，同埋中國嘅民歌認識，亦都有一個嘅公車譜對譯啦。咁同埋俾同學咧認識一下中國樂器，做一啲嘅配對活動嘅。咁等我介紹下 LBC Busking 啦。咁 LBC Busking 咧就係一個綜合型嘅藝術表演。咁當然咧有好多音樂嘅項目，咁例如有唱歌啦、吹牧童笛嘅合奏啦、拇指琴合奏啦、吹管樂啦，或者可能有其他類型嘅表演啦。咁今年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我哋邀請咗3位同學扭計骰，咁同學仔咧都可以喺1分鐘之內咧可以還原翻個扭計骰，咁我覺得好犀利啊！現場氣氛都好熱烈嘅。我陣間會表演唱歌同埋跳舞，我而家嘅心情又緊張又興奮。我喺屋企排練咗好多次呢隻舞，同埋練咗好多次呢隻歌。我今日會表演上低音號，我而家覺得好緊張，因為會有好多觀眾望住我。我為咗呢個表演，我每日放學返屋企就會練習上低音號。Hello， 今日我會為大家表演用背脊唱情歌。我用咗好多日，花咗啲心機編排動作同埋歌詞。我好緊張，因為我陣間會去表演。我哋頭先表演咗街舞，我哋為咗呢個街舞表演，我哋準備咗好多，我哋預備咗好多，例如咧每星期上3堂。頭先表演出嚟個結果咧，令我非常之滿意嘅，見到大家尖叫聲音，令我覺得好興奮。頭先大家嘅歡呼令我感到好滿足，因為我嘅努力已經會得到咗回報。我哋今日表演咗唱歌。我哋表演嘅項目係 K-pop 嘅一首 Ditto。我哋為咗呢個表演，我哋準備咗好耐。我哋由3月開始就喺度一直打電話練歌，亦都有約出嚟一齊練。表演完之後，我就覺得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我係第一次面對住咁多人去唱歌。而我就覺得非常嘅滿足，因為我覺得我哋練咗咁耐，終於有回報，係一個成功嘅表演。我最中意畫書籤呢一個攤位，我喺呢個攤位畫呢一個書籤，令我學識咗好多畫畫嘅技巧。我最中意中國民歌呢個攤位，因為日常生活中嘅例子都可以混入啲歌曲入邊，讓我學識咗好多中國嘅文化，提高咗我對音樂嘅興趣。我最中意公車鋪子呢一個攤位，因為呢個攤位設計得好好玩，可以嘅乒乓波。呢個活動令我學識咗中國音樂嘅知識。
我最中意吹彈拉打嘅呢個攤位，因為咧可以令我學會中國樂器嘅類別，令我對音樂產生咗濃濃嘅興趣。我最中意彈拇指琴呢個攤位，因為拇指琴好容易彈，我學識咗點樣彈小星星。